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大統華啦，咁就同大家行下，咁亦都睇下我哋平時喺大統華會買啲咩啦。每次咧，我哋嚟 TNT 咧買得最多同嘥最多時間咧，都係蔬菜啊、生果區域。咁今次咧，因為我哋屋企有生果啦，咁就唔買生果，就全部買晒青菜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之前咧都曾經買過嘅豆漿啦，佢而家咧就做緊特價，就4個半有2樽，咁每樽咧就2 lit，圍翻開其實好抵飲嘅。我哋飲過有糖嗰隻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個甜度都 OK 嘅。咁咧佢另外有一隻係冇糖嘅，咁今次咧我哋就買1樽有糖1樽冇糖試下。我哋之前咧買過呢隻咧韓國嘅 Kimbap 咧都幾好食嘅，咁其實咧佢叮咧就 OK 噶，都幾方便嘅。佢有3隻味嘅，咁其實我哋食過2隻味，咁其實都 OK 好食嘅。咁咧呢度都有啲急凍點心咧，其實我哋試過咧個味道都 OK 嘅，但係就一定冇辦法同香港嗰啲咁新鮮嘅比啦。咁但係你話唔想出去飲茶咁貴咧，喺屋企都可以食到點心，其實呢個都係選擇之一嚟嘅。呢款咧你見到佢有4款啦，咁但係其實咧呢2款咧都係用蝦做嘅餡啦，呢一個咧佢入邊咧都主要係蝦，即係得中間呢個係燒賣嚟嘅啫。佢喺叮叮點心入邊咧，咁佢都算好食嘅。我哋咧都會喺屋企自己煮米線啦。咁今次咧就見到呢一個咧，我哋上次都買過，咁其實食落都 OK 嘅。咁就今次再買翻。我哋見到我哋超中意食嘅雲吞，呢一個牌子嘅雲吞係非常之好食，所以咧如果你見到咧就可以買嚟試下，因為佢個雲吞咧係超級大粒，佢係真係似係香港粉麵鋪新鮮整咗嗰啲雲吞咁樣咯，係真係有香港味道嘅雲吞嚟嘅，呢個好食。呢個咧我哋都曾經買嚟食過，咁其實咧佢個外形咧就係一個番薯咁樣啦，咁佢入邊咧係真係番薯蓉嚟嘅，佢出邊咧包住一浸咧薄薄地嘅，好似麻薯咁嘅質地嘅，咁就透明啦，煙煙韌韌咁樣噶。咁呢個咧你就可以擺喺氣炸鍋或者焗爐咧焗翻熱嚟食咧，咁其實都幾得意嘅。咁但係佢個價錢咧就有少少貴嘅，就差唔多13蚊一包，入邊得6隻嘅啫。另外咧 TNT 都有奇美嘅包嘅，咁咧我哋雪櫃咧係長備佢呢隻芋泥包啦，同埋一隻黑芝麻包嘅，2隻包都好好食。佢而家咧就出咗另外一隻豆沙包，咁咧呢個我哋未試，不過應該都唔會爭幾遠嘅。奇美咧我哋今次咧就試下佢呢個沖繩嘅黑糖卷，係啦，佢一包有6隻嘅。我哋之前咧都買過呢個佢自己 TNT 出嘅一啲韓式嘅牛仔骨醬啦，咁其實咧就會攞嚟醃下牛肉啊，或者其實我哋用雞排我哋都照醃嘅。咁佢有分辣同唔辣嘅，咁我哋覺得辣咧就會惹味少少嘅。咁有時候我哋洋葱炒牛肉片啊或者咩咧，有時候我哋都會落呢個醬咯。咁其實佢都幾百搭嘅。之前咧我哋連炒意粉咧都有用呢個醬，咁其實都幾好食嘅。嚟到大統華，我哋都幾中意行海鮮部，因為可以揾到我哋最中意食嘅蟹。我哋有一日買咗呢一隻類似珍寶蟹嘅加拿大本地蟹，中 size 大概200蚊港紙一隻。通常都係睇啱邊隻就揀邊隻。整呢隻蟹嘅時候，我哋都係放1-2片薑落去蒸，整法就係咁簡單，而且可以食到蟹肉本身嘅鮮味。呢隻蟹雖然冇花蟹嘅蟹肉咁鮮甜，但佢係有啲似肉蟹嘅淡淡肉咁樣，但係就唔似肉蟹咁有少少泥味，反而海水味比較重。佢啲肉非常結實飽滿。如果你食蟹係追求淡淡肉嘅話，呢隻蟹最啱。佢嘅膏係偏向流質嘅，帶少少甘澀味同鹹嘅海水味，所以蟹膏係麻麻地嘅。有呢個紫薯地瓜包，不過佢個樣咧有啲似我哋啱啱講嗰隻急凍嗰隻款嘅，咁但係應該佢入邊係番薯餡，佢出邊就係有一陣咧口感係，我覺得佢想做到好似麻薯咁樣嘅口感，但係佢係有少少實嘅，我覺得，同埋有少少厚啦。咁佢中間就係地瓜蓉啦，咁其實佢食落去呢個甜度都 OK 嘅。佢呢個款咧係有少少似我啱啱嚟睇咧，即係急凍嗰隻款嘅，但係急凍嗰隻咧佢個皮係薄好多，同埋係真係麻薯咁嘅質地。呢一個咧係有少少厚同埋實嘅個皮，味都 OK 好食嘅。咁如果你話你想食個口感實淨啲嘅話，咁其實呢個都 OK 嘅。可能整翻熱會再好食啲，因為而家我哋係凍咗噶啦，買咗翻嚟咁樣。上次咧生日咧就買咗 TNT 嘅蛋糕啦，咁其實我覺得佢個芒果鋪面嘅蛋糕咧都 OK 好食嘅，中上啦，咁你冇話去到好好食，咁但係咧佢啲芒果都甜嘅，即係唔會酸嘅，同埋佢真係好多生果。如果你係中意食生果嘅蛋糕咧，其實佢個芒果鋪面咧係正嘅。
T&D 有好多我哋平時喺香港見慣嘅一啲麵包。大統華都幾多港式麵包賣，仲揾到我最中意食嘅椰絲奶油包，味道同香港麵包店嘅味道大同小異，唯獨是佢一隻麵包都幾大隻，口感係偏向飽滿實在嘅，食完一隻係真係可以飽肚。同香港嘅鬆軟到食完等於冇食過係兩回事。T&T 咧有一隻葡式嘅蛋撻咧係好好食。佢係咧真係咧，你凍咗之後咧，翻屋企咧就焗翻熱佢啦。咁其實佢嗰個味咧同 KFC 葡撻係有得揮嘅，係真係好食嘅。如果你見到咧，有機會就買嚟試下。咁咧，佢而家咧新出咗隻千層酥皮花花塔，總之咧就係咧 #B 我哋香港咧之前好出名嗰個千層嘅蛋撻啦。咁佢就整到好似花形咁樣嘅。呢隻千層酥皮葡撻都幾好食，比起佢 original 嗰隻係更加酥脆香口。佢嘅內餡同普通版本嘅係一樣，食落一樣唔會過甜，但佢嘅千層酥皮就油好多，怕肥就要諗清楚先好試。另外一隻係最新出嘅朱古力千層酥皮葡撻，葡撻上面鋪上一層厚厚嘅朱古力粉，食落係多咗朱古力味，多咗一個層次。唔知點解呢隻葡撻嘅皮係冇咁油嘅，係值得一試嘅。大統華都出好多甜品，呢隻楊枝甘露瑞士卷係趁特價嘅時候買嚟試嘅，係一種日式嘅卷蛋，蛋糕係芒果味，中間有啲碌柚味嘅爆珠，正常蛋糕味冇乜話特別有大嘅驚喜。之後又試過佢嘅榴蓮千層蛋糕，大概15層到，中間每隔2層就係榴蓮肉，其他都係 cream， 但食落都係濃濃嘅榴蓮味。我哋係喺佢特價嘅時候買嘅，好似係20蚊加至到一個。大概120蚊港紙到，但係原價咧就要28、29蚊到，所以都係等特價買最抵。我哋咧喺 T&T 揾到香港限定嘅瀨尿蝦味嘅蝦條卡樂 B 嘅，呢一個咧我哋試過，其實係幾好食嘅，即係佢係辣辣地啦。咁就而家賣緊1個7毫1一包咯，你當10蚊到咯一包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就通常豬肉咧，我哋就會買排骨或者佢哋 ribs 嗰啲咁樣嘅，咁就切開一條條咧，你攞嚟煲湯又得啦。咁你可以食埋啊嘛，因為ribs 嗰啲咧就會嫩啲，即係唔會話煲完湯咧好柴咁樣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嚟到 T&T 咧就買呢啲排骨，因為咧喺西人超市咧，佢好少會切到咁細，我費事自己翻屋企再斬咧。咁今次嚟到咧就買呢啲骨同骨之間咧，其實攞刀解一解佢就會變咗好細粒嘅排骨咯。咁就蒸又得，煮又得咁樣。呢度嘅雞髀特價1個6毫7一磅，咁就買咗4隻雞髀就4個半，係啦，咁其實好抵嘅。咁呢啲雞髀呢，你可以任何嘢都得㗎。其實你去骨跟住就當雞排咁樣用啦，或者你焗雞髀啦，或者斬件再蒸又得啊，煮又得啊，其實好百搭。其實你用呢個煲湯都 OK 嘅。我哋上次煲咗嗰個苦瓜粟米雞髀湯都好好飲。咁咧，我哋咧就翻到屋企啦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喺 T&T 咧埋單咧，就買咗106蚊嘅嘢嘅。睇下我哋買咗啲咩啦。咁蔬菜部分咧，我哋就買咗呢個小棠菜啦。通常咧，因為綠葉菜咧，佢選擇咧 T&T 就會多啲嘅。咁你話啲西人超市咧就會少啲菜，同埋會貴啲嘅。買咗白蘿蔔啦。咁白蘿蔔咧，通常我哋會點整咧？我哋通常會切片攞嚟醃啦，即係韓式嗰種咧，甜甜地、酸酸地嘅醃蘿蔔啦。咁或者咧，我哋會有時煲下排骨湯啊，咁都可以用嘅。紅蘿蔔啦，咁紅蘿蔔咧就通常煲湯多啦，真係粟米啊、紅蘿蔔排骨湯咁樣嘅。就蒜頭啦、薑啦，同埋有矮瓜。咁矮瓜咧，通常喺呢邊咧就難啲揾到係新鮮啲嘅，因為好多時咧我會見到有 H Mart 都有得賣嘅，咁但係咧就已經乾晒啊、炒晒皮啊，咁其實你都唔會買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今次咧有特價，咁我先買嘅啫。咁茄子就好簡單啦，你肉碎炒魚香茄子，或者你哋識整嘅話，可以整呢個蒜燒茄子嘅。咁另外買咗個椰菜啦，咁椰菜咧都係我哋雪櫃必備嘅菜，因為咧其實佢就係冇咁容易爛啊。因為你知道啦，你就唔係日日可以買到新鮮嘅蔬菜㗎嘛。咁椰菜咧就最好就係擺喺雪櫃，咁你中意咧就搣幾塊嚟煮，咁就最方便啦。通常椰菜咧，我哋都會攞嚟就咁炒肉片啦，或者煮羅宋湯啦。我哋都係有試過醃呢個台式泡菜啦。咁其實佢同醃蘿蔔嗰啲都係一樣嘅材料嘅啫，都係糖同埋醋。咁另外如果你中意咧，就加少少剪芡椒咁樣。今日咧我哋去到咧就見到有呢個南瓜，咁就佢寫係日本南瓜嚟嘅。咁咧就我哋想買嚟可能煲下粥啊，或者有時蒸排骨啊，咁樣都可以用嘅。通
常咧我哋去 TNT 咧一買就會買幾種菜，都會買一啲可以保存得耐啲嘅菜嘅，因為咧綠葉菜咧可能你翻到嚟你2-3日唔食咧，其實你就算擺雪櫃咧，佢都好容易會巢晒啦啲葉咁樣。點心類咧，我哋就買咗呢個蝦腸。美式呢個點心，同埋呢個黑糖卷。我哋仲買咗呢個護絲啦，佢而家好似4蚊2劈啦，咁就可以整下呢個壽喜燒啦。乾糧嗰啲我哋就買咗一個米粉，佢寫係米粉啦，但係佢煮出嚟係米線咁樣嘅。買咗1包甜梅菜啦，咁就攞嚟剁肉餅啦咁樣。另外買一支米醋啦，咁就攞嚟醃嗰啲蘿蔔啊、青瓜啊或者椰菜嘅。我買咗個奢侈品呢度嘅榴蓮，因為呢度嘅榴蓮咧係都幾貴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急凍嘅榴蓮啦，佢就寫明係金枕頭啦，入邊係連埋核嘅。咁樣一 pack 咧就400 gram 啦，即係未到1磅。咁就而家特價就9個幾，唔使10蚊到啦。呢個係諗咗好耐，好想食，但係又覺得有啲貴。咁但係見佢今次特價，咁我有朋友試過話咧，其實呢度都幾好食嘅，咁就買嚟試下啦。另外咧就買咗支椰子水，咁就想煮呢個椰子雞煲嘅，因為要煮椰子雞煲咧，咁就買咗雞髀，即係雞髀咧連埋上面嗰個背脊嗰個位嘅，咁就好大隻啦。咁啱我哋去嘅時候特價緊，就我哋買4隻雞髀就4個半，非常之抵。就買咗1 pack 排骨啦，咁正如啱啱咁講，無論蒸啊、煮啊、煲湯啊，咁其實都好百搭嘅呢啲排骨。買咗一個紫薯地瓜包啦、紅色蛋撻啦。之前咧我哋趁特價嘅時候咧就買咗檸檬茶同埋維他奶嘅，係啦。呢2樣嘢咧特價先好買，因為唔特價都幾貴。咁如果你可能經過見到特價嘅時候又好想飲喎，咁你就可以買嚟試下嘅。因為我哋都買咗各2 pack 就擺喺屋企，咁有時突然之間想飲就可以有得飲啦咁樣。當時買3個9毫9一 pack。咁咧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日喺 TNT 買嘅嘢啦。咁其實通常咧去 TNT 咧我哋都係買蔬菜類多啦，同埋一啲港式嘅點心啦。咁如果有時候我哋好掛住香港嘅嘢飲啊，或者一啲香港嘅 product 咧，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喺 TNT 度揾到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